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新年好啊！嗱，又係我江大威勝啊。嗱，今年咧就新緊年，就係我哋新拍嘅第一條片。嗱，喺度首先祝大家係龍馬精神啦，馬到成功先。喺新嘅一年裏邊咧，精精神神啊，身體健康啊，又揾到食啦，係啦。嗱，今日我喺呢度咧就係我哋江大港嘅山河4路樓嘅樓下啦。嗱，呢度所在地咧就係我哋嘅有氧跑道啊。呢個有氧跑道可以連接翻我哋成個小區嘅東區同西區個交流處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別墅區嘅。4號樓個業主落嚟咧就可以同原主嘅4號個別墅區咧遊玩一圈、散步漫步都可以嘅。嗱，正前方度咧就翻我哋東區嘅。早上喺個綠道跑步咧，30分鐘基本上都可以滿足到嘅，係啦，冇問題嘅。嗱，今日咧就比較即係呢個天氣咧，又唔會好熱，又唔會好凍啦。依家係1月份啦，啱過咗元旦啦。主播咧都係着2件衣服嘅啫，所以翻到嚟呢個新月退休咧，個環境咧係好舒適嘅嗱，可以曬下咁靚嘅太陽啦。佢係唔會熱嘅喎，曬太陽都係啱啱好今日嘅溫差就啊。嗱，今日咧就去帶大家睇2套4號樓嘅單位，係啦，有實地嘅，有板房嘅。因為上一條片咧，我哋小型介紹咧都好多朋友留言同埋捐項量都非常之可捐嘅，所以主播今日去帶大家重點咁講解下我哋嘅4號樓嘅。正前方咧，嗱，鏡頭轉翻過去就係我哋嘅4號樓啦。嗱，總共就3梯19戶嘅。嗱，可以見到個入住率係非常之高嘅，達到90%嘅，可以講係啊。佢1樓咧入戶大堂係架空咗嘅，係架空大堂嚟嘅。佢負1樓咧係車位嚟嘅，成個小區嗰個佈局咧就人車分流嘅，所以佢非常之安靜嘅，所以居住係好舒適嘅。同埋我哋嗰個小單位咧低門檻啦，最重要低門檻情況下佢係70年產權民用水電嘅。呢個咧就上一條片都有介紹過噶啦。嗱，依家咧我哋就上去參觀下先。嗱，樓下咧我就見到幾多係業主咧喺度打啤牌，見到嗱，因為邊打啤牌邊曬太陽都好舒服嘅。嗱，呢邊有幾位長者喺度打啤牌，係啦，嗱，咁呢啲環境咪舒服啦，曬太陽又唔熱，又可以喺度打下啤牌，揾班3、5知己啊。嗱，呢啲業主都係自己買咗電單車翻過嚟嘅，都係啲香港嘅退休嘅長者業主。嗱，我哋依家就嚟到咗我哋4號樓樓下啦。嗱，再次拉下鏡頭俾大家感受下個入住率，嗱，係咪非常之高嘅嗰個入住嗰個人氣啊？嗱，話不多説啦，我哋而家就沿住嗰個門口咧，就上去睇下我哋嘅小型先。嗱，依家我哋上去。嗱，而家上到嚟我哋9樓嘅904個示範單位。當然，個示範單位都係可以出售嘅。首先入到嚟佢一個直廳嘅佈局，佢就擺咗個2人嘅餐台啦，放咗2張凳嘅。呢邊就擺咗個雙人嘅梳化。呢邊就有個電視櫃。通常90方戶型佢都係同我哋呢個直廳咧係大小無異嘅。出翻嚟咧，就我哋嘅獨立嘅陽台啦。好多中意私密性嘅香港朋友咧，就可以揀翻呢邊朝向啦。正前方咧個視野咧係非常之開闊嘅，同樣咧就唔會有任何遮擋啦。中意晨運嘅朋友咧，早上咧就可以過去晨運嘅，吸收下大自然嘅負離子啦。包括樓下咧就係我哋嘅係巴士站啊，直接落去乘坐就可以噶，就可以翻我哋對面嘅東站嘅，都係分零鐘嘅啫。因為前面直行左轉咧就係我哋嘅雲浮東站嘅。而家入翻嚟咧就參觀翻我哋嘅廚房位。廚房咧就開放式嘅。包括啲吊櫃灶台洗手台呢啲都係膠標嚟嘅。呢邊咧就獨立又留咗個冰櫃嘅位置嘅，3面冰櫃。再過翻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啦。衞生間咧都係膠標嚟嘅，包括啲淋浴設備鏡櫃洗手台座廁呢啲係膠標嚟嘅。最後咧就睇翻我哋嘅房間。
房間咧佢就擺咗個米半個雙人床嘅，當然咧你擺翻1.8米，佢都係足夠擺到嘅。只要你買翻同個飄台同樣高度位置咧，就可以利用埋飄台個60公分嘅60公分飄台贈送嘅。個空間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喺50幾方戶型當中係算係可以㗎啦。主我認為最後咧就講埋價錢啦，大家都好關心呢點嘅。究竟幾多錢咧就可以過嚟上車呢套靚嘅房咧？總價都係20個左右嘅。同樣呢邊係支持咧做按揭嘅。3成嘅話都係俾5萬蚊，咁最長可以供到30年嘅，咁就月供都係幾百蚊嘅啫，500蚊左右可以輕鬆上車。咁靚套單位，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留言或者就私信主播嘅，係啦，或者可以約時間嚟現場直接考察都冇問題嘅。介紹完呢套一房一廳咧，我哋就過隔離睇下34方嘅。我哋依家今日介紹最後嗰套細單位咧就係902 34方嘅。首先呢邊咧就廚房位置開放式嘅。灶台吊櫃係送嘅，交標嚟嘅。包括個煙卷係預留咗嘅，支持喺度煮食嘅，冇問題嘅。呢邊咧就係嗰個洗手間位置啦，係啦。即見即所得，呢啲都係交標嚟嘅，有坐廁、淋浴設備嗰啲。出翻嚟咧就我哋嘅房間啦。佢個空間咧就係3.3米嘅，個空間都係非常之闊嘅。包括啲床身咧，乳膠漆嘅3層嘅，都非常之 OK 嘅。帶咗個兩盞吸盞燈，仲有多媒體嗰個音箱嘅，呢啲都係我哋交標嚟嘅。同埋呢個可視器。你有冇睇佢34方細細地喎，但係佢好實用嘅喎。仲有帶個獨立嘅嗰個露台係咪先？好少有咁細面積就有帶露台嘅獨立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設計得非常之合理化嘅。門口呢條咧就我哋嘅一個新城快線就連接翻我哋舊城區嘅，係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嘅。呢邊咧就翻我哋右手邊就翻我哋高鐵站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華山公園正前方就係。呢一套單位咧總價都係13萬左右嘅。大家可以想象下，依家13萬左右可以做到乜嘢？嚟我哋江大揾威勝咧就可以買一套70年產權、民水民電嘅小戶型住宅，係啦。同樣係支持按揭嘅，咁你分翻落嚟都係一個月300-400蚊咁，300-400蚊喺香港可以做到咩咧？威勝就問大家個問題啊，香港可能食餐飯都好勉強，但係翻嚟大陸揾威勝咧可以擁有一套房，擁有一套屬於自己嘅屋企，係啦。今日就介紹呢度，大家有興趣可以留言揾威勝，可以約時間過嚟現場實地過嚟睇房都冇問題嘅。OK。剛剛睇完我哋錦樂山個靚單位啦，而家就嚟到我哋嘅蝶彩園啦。大家可以見到我身後嘅我哋嘅雲浮東站啦，只需要一個紅綠燈位就可以去到噶啦，非常之方便嘅，近距離。而家講翻我哋嘅蝶彩園啦，今日就閒日，都係咁多人露營，大家見到啦，咁靚嘅草坪，一個佔地13.3萬平方米嘅蝶彩園嘅綠化率達到12萬平方米嘅。大家可以感受到，如果你住喺錦繡山河，每日只需要行4到5分鐘嘅路程，就可以擁有到咁靚嘅市政公園啦。我就稱佢為我哋江大錦繡山河嘅後花園，一啲都唔過分，因為正前方就係我哋山河啦。可以見到嘅，真係嘅，唔係講笑。咁靚嘅花園咧，佢又配置咗自帶咗我哋嘅係停車場嘅，停車係免費嘅。同埋好多朋友喺過去露營同埋放風箏都冇問題嘅。同埋去下卡拉 OK 演唱會都得，但係咧前提即係製造咗個垃圾要帶走啦。咁靚嘅公園要大家共同愛惜嘅，幾靚啊！所以每日瞓醒覺過嚟，無論你
跑步啊、散步啊，都可以吸受下大自然嗰個饋贈嘅負離子空氣啊，都冇問題嘅。嗱，再睇翻嗱咁靚嘅草皮，係咪先？踢下足球啊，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嗱，我見到好多香港嘅業主啊，翻嚟到都可以有養寵物嘅。有咩啊？當然係養啲小狗啊、小貓啊，嗱，可以咁靚嘅環境遛下狗啊，咁咪呢啲咪退休嘅生活啦。啊，同埋我哋正前方喎，呢度正前方係櫻花谷，依家咧就開咗少嗰個小花朵花心。嗱，再過多一個月咧就係盛開嘅時候啦。到時候咧就去威盛去拍條片，講下我哋嘅櫻花園嘅，即係唔需要去到日本，喺我哋江大港嘅山河附近都可以感受到櫻花花海啊，咁啊靚啦！嗱，而家就同大家喺我哋嘅蝶翠園散步先啦。嗱，呢度有個蝶翠園有個小魚塘，嗱，入邊都有好多魚嘅，可以感受到嘅。嗱，望到啲魚喺度游水。嗱，呢個綠化率咁高啊，即係可以容納到過萬人喺度露營都冇問題嘅，都唔會感受到擁擠啊！呢個就係即係威盛對於一個退休生活一個向往嘅理解啦。嗱，唔需要太擁堵、太擁擠啊，就一個享受到嗱咁嘅退休生活啦。我一直以為咧，退休生活咧就係一種慢節奏啊。點樣咧？你可以無拘無束嗱，翻到嚟瞓醒覺，過嚟到嗱露營嗱，好似嗱嗰啲朋友咁卡拉 OK，帶小朋友嚟做下親子活動都可以嘅。最緊要完全免費嘅呢個公園係啊，即係唔需要收費，大家將自身產生嘅垃圾帶走就 OK 噶啦。嗱，即係同我哋山河係好近噶嗱，見到嗱呢個距離啦，就係真係好近好近。嗱，係咪？大家係咪感受到個大啊？即係好似國外啲高爾夫球場咁大啊！而我哋又可以利用到呢個資源啦。嗱，今日就同大家介紹呢個蝶翠園，就介紹到呢度啦。有興趣嘅可以約上威盛過江大睇樓，同埋可以逛下周邊嘅公園，同埋享受下地道嘅粵菜文化美食啦。因為我哋包括威盛都係本地人嚟嘅，都係講粵語嘅，所以飲食都係粵菜文化為主，所以我哋都可以講係同聲同氣嘅。歡迎大家翻嚟文化呢度享受退休生活。今日介紹到呢度。